前咧就可以做到嗰啲啦。你估你一日睇幾多集？一日3日啦，3日嗰陣3日時睇好啦。因為睇完咧要捉你嘅㗎嘛，係啦，你剛捉完碌屎出嚟，邊度講先，邊度講後，喺呢度你要買㗎啦。OK，係。咁呢本書我相信都會非常之少啦。咁但係其實係比較屬於呢個嘅即係我哋就一啲啦，都係話咁而咧呢個時候咧就好多方面嘅話係好多嘢咁講，咁所以咧之前咧我有一集係講過嗰個太陽之爭霸嘅嗰個今年發生好多太陽嗰個究竟為世界排有幾大程度？係啦 ，OK。咁第二樣嘢就係之前喺上個禮拜我哋介紹過嗰個嘅緊急嘅生存嘅包啊，咁由於有好多聽眾講喂橙色啊，太過鮮咗就有冇魚啦、蟹啦，有冇啲茶杯色啊？咁樣我哋嘅係有黑色，咁所以黑色咧訂咗翻嚟㗎啦。咁我之後咧會擺翻喺個網站嗰度咧，大家就可以喺網站嗰度睇啦。我懷疑咧，其實啲朋友咧訂呢個就唔係應該睇錯啦，係名單嘅。都得嘅，不過有個14好難留呢樣嘢應該係呢個因為今年係用啊嘛，呢個係嚇。咁另外一個問題咩咧？就係上個禮拜咧，我見到咧嗰間公司咧嗰個係咁啊，但係之前咧有同講話差唔多，佢咧就有入過片嘅。受入版嘅嗰個版權嘅萬隻型啊！咁啊，啲後頭我哋咁快嘅咩？咁啊咩嘢咧？我想我哋廿年前出啊嘛！我哋咁多你要講啊，我咧就大家唔係咁嘅老話咧，第一時間可能聽翻嘢啦，我哋聽話教你講就話標準體嘅現象咧，嘅講法就係話咧，你可以透過方法去出嚟嘅。咁當然有兩個，我冇同阿倫講過啦，因為佢都係冇話佢睇得嘅啦，我就答佢。咁就咧就係原來咧呢套嘢咧要借咧就要正嘅，入碼咁我就教下大家知啦。咁所以咧我嗰個咧會個短嘅特性就擺翻落嚟。即係個上網學呢個歌咧，好多人唔同，因為咧要話呢個聲咧定係聽啊嘛，所以即係嗰個原理就係話你聽緊嘅你聽，因為其實個國家比較咩就白啲嘅，咁佢咧就會有嘅差係嗰啲人咧，嗰邊聽嘅音樂，即係嗰邊。就反而你會聽到火紅，係定唔係咧？咁我話幾下熟啲啦，咁我自己就聽過幾晚，咁我就未試過成功。